Hello，大家好，高 Sir 又翻嚟啦。咁你撳得入嚟呢條頻道，你都知道我今日講咩啦？見到個封面係咪？係啊，今日係講假錶。點解呢？因為有個朋友舊年趁呢個勞力士66炒到乒乒乓乓嘅時候啊，咁啊佢喺網上邊咧就見到有隻好抵玩嘅66喎。咁佢喺網上面 bid 咗翻嚟啦，買咗啦，咁啊以11、2萬嘅代價。咁啊，如是者戴咗年齡都相安無事，都非常之好嘅。咁突然間喺臨過年之前咧，佢就發覺隻錶咧就好似慢咗，又有時會停低。咁啊諗住攞上去行度叫佢哋做抹油啦。咁點知咁行咧就婉拒咗佢，就話佢哋唔做呢個 service 啦。咁原來咧行咧就唔會同你講你隻錶係假嘅嚇，佢只會婉拒你話我哋唔做呢個 service 啦。如果佢同你講一句咁嘅説話咧，你就知道你隻錶係咩事啦嚇。咁所以我朋友咧就將隻錶就攞咗嚟俾我，佢係叫我幫佢 check 一 check 究竟係咩事，打開去睇一睇究竟有冇得整啊各樣嘢。咁所以就有今次呢個機會，咁可以真假喺同時間一齊做一個對比，深入淺出咁樣咧 show 俾大家睇，究竟真同埋假有咩分別？咁事不宜遲啦，我哋去片啦。好，咁同大家講一講個錶殼嘅分別先啦。大家可以留意下咧，嗰個甩呢兩個錶耳嘅闊度咧係闊啲嘅，因為角度做嘅時候個角度都改咗唔同咗，所以呢一個錶耳嘅闊度咧係比起真嘅就窄咗1mm度，同埋咧呢個框架咧真嘅比較闊啲嘅，因為成個角度或者刀位嘅改變咗咧，令到佢係做窄咗嘅。最重要一樣嘢啦，就係咧呢個錶殼嘅厚度啊，真嘅66咧呢個厚度咧係5.2幾 mm 嘅，假嘅66如果以量度嚟計就去到6mm，咁所以咧就爭咗係接近0.7幾 mm 咁多，咁一睇就睇得出噶啦。咁如果係呢隻真嘅66咧，佢嘅藍寶石水晶玻璃嘅6字位嗰度咧，就有一個係皇冠嘅鐳射印記喺度嘅。咁而嗰度皇冠嘅鐳射印記咧，佢係斷斷續續係一點一點一點咁做成個皇冠樣嘅。而呢一隻假嘅咧，佢一樣係喺6字位度佢有個皇冠，所以如果你話淨係有冇皇冠嘅話咧，你好難話分辨到。但係佢哋個皇冠個樣完全唔同。呢一隻假嘅皇冠咧，佢就唔係以疏嘅點狀去鐳射出嚟，佢就好密嘅，差唔多接近好似一條線咁做咗個皇冠出嚟。咁其實咧呢一樣嘢就係好講嗰部鐳射機嗰個 power 同埋仔細度。如果嗰個鐳射機咧佢嘅力量係夠同埋夠仔細的話咧，你就算係用一點一點好疏間都好啦，你都可以刻到嗰個皇冠樣出嚟。咁但係如果你話一般嘅平價機咧，你又要用到咁好似勞力士咁做到咁疏格咧，分分鐘就唔見咗嗰一點咧，你係見唔到個皇冠。所以好多時咧，佢都要做得密啲，差唔多接近係好似一條線咁樣咧，去呈現翻個皇冠樣出嚟。好啦，咁而家輪到個錶面啦。其實講真嗰句咧，如果你話要去分辨嗰啲字形啊，分辨字形嘅位置咧，其實未必咁易分辨得到。咁但係有幾樣嘢關於個錶面嘅咧，可以同大家分享一下，就係點樣你可以睇得出。第一就係嗰啲marker 啦，即係呢三角位呢啲 marker 啦，一點點啊，同埋呢個長方形呢個咧，如果呢隻咧係真嘅咧，個三角形咧係比較窄啲同埋長啲嘅，大家可以睇到啦。呢啲夜光位咧係好平均嘅，唔會話突然間有起起伏伏啦，係做得靚啲啦。咁第二樣嘢咧就係講啲夜光啊，大家可以比較下呢隻真嘅夜光係偏藍色，同埋 marker 同埋針嘅嗰個夜光效果係完全一樣嘅。呢一隻假嘅咧，好明顯嗰兩支針咧個夜光係比較藍色啲嘅，而咧啲 marker 咧就係綠色啲，比較偏綠嘅，同埋咧佢冇咁光嘅。咁第三樣嘢就係話咧，入邊嘅內影咧有個皇冠嘅 marking 喺度嘅，應該咧就喺正嗰個12字位對上。咁有啲做得唔靚嘅假錶咧，佢係未必對得咁正。
咁啊，而家我就開始講關於個機芯部分啦嚇。兩隻錶我作過一個比較啦，我就發覺佢有3樣嘢係有唔同嘅。第一，當佢調校嘅日曆嘅時候咧，真嗰隻咧，去調校日曆嘅時候咧，嗰個日曆盤咧係跳得好爽、好自然、好快嘅。嗱，嚟到呢度佢自己唔跳啦，我要再擰一擰，佢先會再跳。嗱，我再擰一下，佢又係行一半，我要再擰多啲，佢先過埋。嗱，頭先嗰隻咧就係我擰到咁上去，自己就會嚓一聲就會跳咗，但係呢一隻就做唔到呢個功能咯。第二就係當我校時間嘅時候咧，嗰個真嘅咧佢行得比較順啲同埋緊緻啲，嗰個肌肉當我係上緊鏈嘅時候咧，真嘅66上鏈咧係冇咩聲嘅，唔會話吱吱咁嘅聲，係好靜好順嘅。但係呢一隻假嘅咧，擰向嗰陣時咧，我唔知大家聽唔聽到啦，佢有吱吱咁樣，但係唔係話佢唔順，佢只係有聲啫。但係真嘅就冇聲嘅。最重要一樣嘢就係話，當調時間嘅時候咧，我係用順時針向上擰嘅真嗰隻，但係假嘅66咧，佢就調轉，我向下擰咧，佢先會順時針方向轉嘅。雖然呢樣嘢咧個分別都幾明顯下，但係其實好多人咧都冇留意校錶嘅時候咧，究竟係順時針抑或係逆時針嘅。嚟到另一樣嘢就係關於個外圈啊，個外圈咧，如果係真嘅66咧，擰起上嚟嗰陣時咧，你係會覺得大聲啲，同埋清脆啲、爽啲嘅。而假嗰隻咧又係唔同聲嘅，我而家示範一次俾大家聽下。嗱，跟住睇睇粒夜光珠，呢粒夜光珠咧入邊粒珠咧係比較大啲嘅，同埋大家都見到啦，黃啲啦，因為嗰啲質量嘅問題啦，已經開始變色啦。嗱，大家可以睇下陶瓷圈嘅字形上邊咧，如果係呢隻真錶咧，嗰啲字形係比較矮啲、短啲嘅。陶瓷圈嘅兩邊底同埋出邊同埋入邊係多啲綠色嘅空間嘅。啊，無論係呢啲一條過嘅 marking 啊，或者啲10啊、20呢啲數字咧，佢都係比較矮啲嘅嚇。好啦，而家到講錶帶啦，咁俾大家睇下呢隻真嘅錶帶啦。咁可以見到就係話佢嘅拉絲係好平均、好幼細嚇。咁明顯咧，假嗰隻咧嘅拉絲咧係比較粗糙少少嚇。咁但係當然啦，你唔係 A/B 比較咧，你好難察覺得到嗰個感覺㗎。呢一個安全扣咧，大家可以見到啊。如果係真嘅錶帶咧，佢安全扣去到邊個位，佢都會停低嘅嚇。咁代表乜嘢呢？代表入邊嘅尺寸做得好精準，穿住嗰條螺絲同埋嗰啲窿位咧都做得啱啱好，所以佢唔會咧動搖咁樣跌咗落嚟嘅。呢個安全扣位咧，佢唔會定得住喺度嘅。跟住就到呢個中間呢個加工位啦。咁一般嚟講，做呢啲扣咧加工，我哋都會用一種叫做係火花放電式嘅加工方法。咁如果係做得靚嘅話咧，你會見到由頭到尾咧，佢咧都係呈現到同一個 finish 嘅感覺嘅。去到 laser 部分啦，佢明顯咧就係佢係用得比較 power 大啲嘅，所以咧做出嚟咧冇錯係深啲係大啲，但係因為要咁樣，佢先可以做得到同勞力士一樣嗰種效果。咁如果你話要做得幼細啲嘅話咧，分分鐘咧佢會有時你會見到有字，有時見到冇字，你會深深淺淺咁就唔靚啦。咁但係如果你係細心咁樣睇咧，你仍然可以睇得到啦，係會有好明顯嘅分別㗎。嗱，呢隻係真嘅開蓋俾大家睇，大家可以睇到個底蓋咧個做工啊非常之清脆利落啦嚇，好光滑嘅嚇，啲黑字亦都冇話好尷尬咁啦，全部好清晰。好柔順、好滑溜嘅，好明顯呢個底蓋就冇頭先嗰隻做得咁靚啦，係嘛？爭好遠啦，唔係冇咁靚。無論係出邊嘅車工，去到入邊已經變咗色啦，已經好似感覺上咧唔係連刀咁一齊車落去，同埋會見到好多咧撞花啊、崩啊嘅痕跡嘅。嗰啲字咧、字體啊，同埋嗰啲位置啊。爭好遠，好明顯咧！呢一個咧就唔係抄勞力士款式嘅機芯啦。嗱，兩隻比較，
爭好遠係咪？雖然勞力士我都成日講啦，勞力士嘅機芯咧都唔係有啲咩靚嘅打磨啊，但係因為喺個生產方面咧，佢有一定嘅水準喺度，所以做出嚟都好乾淨，同埋好平均，嗰啲刀紋啊、打磨紋啊，佢都好靚。佢冇話特別再去打磨，不過已經係可以做到好靚同埋好準咯。係模仿嘅呢一隻咧，嗰個肌肉嗰個陀度咧已經啞晒色啊！今日就同大家分享咗勞力士66真假錶嘅對比啦，而下一集呢，我就想同大家講下單憑網上面賣家嘅相片，又點樣可以分到隻66係真定係假呢？如果你有興趣喺外國買錶，就千祈唔好錯過下一集啦！拜拜。